我的事務所，主持黎嘉欣。聽完新聞之後咧，繼續翻嚟咯。我的事務所有另一啲拍檔喺度啦，同我哋分享好多喺家庭關係裏面咧，點樣去處理好多面對衝突嘅時候。我覺得方法有好多種，技巧有好多種，但係心法啦，或者嗰啲內功心法咧，去到唔知第9層武功嗰啲咁樣，成日都講過最重要嗰啲咧，咩有武功等於冇武功噶嘛？有啲武俠小說係講明白嗰樣嘢好緊要。我即係呢幾個禮拜同 Brian 啦，同 Matthew 傾偈啦。明白對方之後，好多嘢先有得開始做唔同嘅技巧或者唔同方法去傾，呢個好緊要嘅一件事。咁我諗，即使大家喺屋企裏面未有一個家庭治療師企喺你隔離之前，可能呢樣嘢都希望大家嗰啲有書勝無書咁樣都記住先啦。盡量喺好多衝突之中嘗試下明白對方嗰種嘅諗法或者立場咧，即係真係可以好多嘅問題有唔同嘅角度再去睇再去解決嘅。咁啊，當然都要從我嘅嘉賓身上去學嘅呢啲智慧。咁啊，歡迎晒呢班朋友咧，其實佢哋都係嚟自香港婚姻及家庭治療協會嘅成員嚟嘅。咁今晚就有 Brian 同 Matthew 喺度同我哋傾緊偈啦。Hello Brian Matthew， 你哋好。好，上個禮拜我哋都即係一路講緊啦，其實有好多唔同嘅一啲技巧啊、方法啊咁樣，亦都有好多研究咧喺一個家庭關係裏面做過嘅。上次咪提到嘅，原來夫婦喺唔同嘅階段，即係佢哋結咗婚究竟幾耐啊，或者屋企發生咗啲乜嘢咧，嗰啲壓力咧係會唔同嘅，即係來源又唔同，壓力嘅大細又唔同，係咪有啲位我哋可以特別注意一下？即係嗰啲叫高峰危險期咁樣，係咪有啲咁樣嘅紅燈嘅位置咁樣嘅咧嚇？都有嘅嚇，即係其實咧，我諗可能我從家事調解呢個個案嚟睇啦嚇，特別即係講緊嚟到嘅真係想要提出離開嘅夫婦嚇，有兩個階段咧比較上多。第一個階段咧就係啲小朋友啱啱出世嚇，頭嗰4-5年啦，5-6年啦。咁第二個咧就係講緊呢啲小朋友咧已經去到20歲啦，20幾歲啦嚇，講緊佢哋啲即係佢哋已經開始出嚟做嘢啦嚇。都係呢兩個階段我都睇到咧，其實都係一個比較上高風險，讓到佢哋咧即係提出一個會唔會真係要分開啊，或者衝突比較更加多嘅兩個階段嚟。有冇啲原因喺背後，或者你見到嗰啲成日都會係咁樣嘅矛盾，或者嗰啲情況㗎？我諗小朋友啦，尤其是小朋友，即係如果係小朋友講緊個階段，就係佢哋咧小朋友真係係一個好高嘅壓力嘅一個階段嚟嘅嚇，即係出世嘅 BB 嚇，好多人都唔識得點樣去真係去，即係我哋都第一個都個個都係新手做父母嚇，即係唔同人有唔同嘅即係照顧嘅方法，咁咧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壓力嚟嘅嚇。即係一日24小時嚇，可能頭嗰幾個月嚇，即係個 BB 喺度喊，其實你都唔知道佢喊啲乜嘢嚇。咁如果即係兩個人有唔同面對住呢啲壓力啊、情緒啊嘅情況，都可能有唔同嘅處理嘅手法咧，好容易咧，其實咧就加上已經唔夠瞓啦嚇，個衝突係一定會上升。呢個係絕對好多人而家即係大家可以理解或者身同感受嘅一種嘅階段嚟嘅，即係香港我哋成日話個生活又快啦，咁我另外有啲環節講工作噶嘛，咁工作亦都好少話，因為你真係屋企多咗個成員咧，有好多嘅一啲優惠啊，或者一啲幫助啊，喺呢個工作，因為工都係要照翻噶啦，揀呢一句就係咁。尤其是可能你屋企個經濟壓力大咗之後，其實你係更加要努力去工作都唔定咁。所以好多嘢冚埋嚟去面對，咁個人嘅情緒又開始會容易繃緊啦。然後好似頭先 Brian 話齋，呢個又啱。我哋無論結婚前點傾都好，你都好難預計真係有一個 BB 出現咗之後，大家嗰種嘅取態或者嗰種嘅諗法，理想同現實永遠有落差㗎嘛。我哋話好難之前傾嘅一樣嘢嚟㗎呢樣我想如果大家有個仔女嘅話咧，做個父母嘅話咧，都可以感覺到呢啲咁嘅壓力啦。咁又講翻啲研究啦，有一個快樂嘅研究，又或者幸福嘅研究，我唔知佢 exactly 係快樂一個幸福一個指標。佢哋講一對 couple， 佢哋最快樂嘅就係當然開頭嗰陣時啱認識啊，跟住結婚啊，跟住度蜜月啊嗰陣時最快樂噶啦。咁結完婚之後咧，就可能慢慢啲咁講啦。咁不過唔係講得好犀利嘅啫。如果唔係我聽到咩佢咁講就唔係啩？即係比起度蜜月嗰陣時就冇咁好啫，咁樣樣。不過都係好嘅。唔係 short cut 嚟嘅。不過有一個 drop， 一有細路仔嗰陣時咧，就嘣一聲，嗰個幸福嘅嗰個 index 咧就 drop 得好勁嘅。咁係跟住咧。
個細路仔慢慢大，就慢慢啲恢復向上，係一個咁樣嘅。咁所以變咗，我覺得除咗如果你自己係做個父母，你自己可以經歷咗咁嘅話，其實都有啲數據咧係支持呢樣嘢。咁變咗如果係細路仔 BB 仔，佢俾你嘅壓力係咁大嘅話，再加埋阿 Phoenix 我哋所講工作嘅壓力啊，或者社會嘅壓力啊，我哋因為佔中，無論係你係幫邊個，你都係一種壓力嚟㗎。呢啲咁樣加埋咧，唔係我哋個個人都可以承受得到。咁始終有啲夫婦咧，佢哋嘅關係係會到一個 point 咧，佢哋係唔得噶啦。咁我哋只希望話，如果真係喺個關係唔得嘅話咧，佢哋可以知道咧，其實有啲人咧係可以幫到佢哋嘅，就係啲婚姻及家庭治療師咧，其實可以幫到嘅。咁你話係咪肯定幫到？我諗我同阿 Brian 都肯定唔可以俾一個 guarantee 話肯定做得到。我哋只可以話我哋會盡力去幫。咁美國有一個好出名嘅心理婚姻嘅研究者咧，佢叫做 John Gottman。佢就話咧，好多時咧嗰啲 couples 咧，佢哋要等到佢哋嗰啲衝突啊，或者佢哋之間嘅不愉快咧，係醖釀咗6年，先至去揾一個治療師。因為講緊美國喎，OK，咁香港我哋可能冇一個咁嘅習慣，都唔知道佢咁做添。即係因為美國相對婚姻治療呢樣嘢已經係比較成型得耐啦，普及啲，大家知道成熟啲都要等6年。係啦。喂，有病都好少6年先去睇醫生啦，真係講真係啦。係啦，咁變咗嗰個即係嗰個困難就喺呢度啦，因為你嗰啲嘢醖釀咗咁耐嘅話咧，咁一個治療師可以幫得幾多咧？佢只可以盡力去幫佢哋啦。所以呢個亦都引申到點解會有另一個即係階段，就係去到即係小朋友大個嘅時候，就係唔係醖釀6年啦？可能其實佢哋嘅衝突已經醖釀咗10幾年。係啊，就去到即係可能嗰啲衝突唔係話因為個仔或者個女20歲突然間砰一聲大家有衝突，唔係，其實可能係前邊一路儲住嘅嘢咁樣。咁但係我想同你兩位傾就係頭先阿 Matthew 講起咧，如果個關係咧，我哋大家知道有個 pattern 啦，有個模式咧，就係拜統計啦，呢啲係就係咧一生咗 BB 之後咧就會 drop 嘅，會跌一跌嘅，跟住咧嗱有個好處就係嗱，記住後邊嗰句先啊，係會有得上翻嘅。係喂，但係點樣咁大家都經歷呢個 drop 嘅時候，都想可以上翻去嘅一個夫妻關係，有冇啲咩要素或者有啲咩令到佢哋可以開心翻、幸福翻咁樣嘅咧？其實我諗個好消息就咧，其實咧你可以話我可以好安全咁講，我哋大部分嘅人咧都係會好翻嘅。如果唔係嘅話，咁樣安心啲。如果唔係聽完今晚之後即刻瞓唔上，唔係個個人都係咁嘅。我諗係好少數嘅人啦，係應付唔到，可能佢加多唔同嘅壓力啦。我哋每一個家庭，每一個人有唔同嘅壓力。啱啱嗰陣時唔知得佢俾人炒魷魚啊，或者佢自己爸爸媽媽有過世啊，呢啲咁嘅嘢可以加埋。不過主要就係話唔係個個都係咁嘅。我諗大部分嘅人咧都係好安全咁樣度過咁樣。咁我諗，如果你睇你周圍嗰啲朋友啦，或者周圍嗰啲有家庭嗰啲，你睇佢，如果佢哋好 happy 嘅話，即係唔係話好 happy 啦，即係最少佢哋嗰啲衝突咧唔係好嚴重啊，佢哋都好似覺得都 OK 啊咁樣。咁你就可以同佢哋做一個訪問㗎喎，你點可以做得到咧？咁佢哋就可以教到你點解佢哋可以做得到啊？呢度咧我哋休息一陣啦，轉頭翻嚟咧可以同兩位繼續傾啊嗱。我呢個非正式統計嚟㗎，但係因為咁我都做好多訪問啦，有時咧真係啲人咧就會最緊要咧就係凡事容忍啦、相讓啦。其實我有時有啲問號㗎呢啲位，凡事容忍咁真係唔同意都容忍咩？或者唔係我嘅諗法嚟㗎喎？咁啊，即係有好多我呢啲咁樣嘅問號，我都覺得可以傾下嘅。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同你兩位繼續傾下。好，我的事務所。我的事務所，主持黎嘉欣。繼續我的事務所啦，咁啊講家庭健康之餘呢，其實家庭裏面每個人自己嘅身體健康呢個都好需要照顧嘅，咁亦都係我的事務所一個好重要嘅話題啦。嚟緊呢星期六
嘅晏晝啊，9月24號晏晝喺九龍塘咧，我哋會有個健康講座，就係講血糖知多啲。咁到時就會有我哋星期四咧有一位嘅嘉賓咧，就係美國註冊醫生余啟臣 Samuel 啦，就會嚟同大家分享下咧，其實講健康即係點樣為之健康，有冇啲指標去量度嘅咧？Samuel 喺美國嗰邊咧做好多一啲研究啦，咁亦都可以同我哋分享下而家嗰啲新嘅醫學趨勢，其實係點睇呢件事嘅？講血糖嘅控制啦，心血管嘅問題、糖尿病呢啲常見嘅都市問題咧，其實而家啲新嘅治療發展方向啊，我諗星期四咧好多朋友都聽過 Samuel 喺節目度分享噶啦，但係到時嚟到現場咧就有機會可以多少少時間咧，真係我哋都想解答下啲聽眾嘅問題，即時可以舉手發問，一齊交流一下嘅。咁如果想攞到入場券嘅話咧，可以打嚟啊36987790，36987790，呢個係一個電話留言嘅熱線嚟嘅。咁講低你嘅姓名啦、聯絡方法啦，我哋嘅同事喺辦公時間會打翻俾你聯絡你，講點樣攞飛噶啦。36987790啊，星期六晏晝見啦。咁啊，身邊有兩位嘉賓繼續傾緊偈啦。今晚同阿 Brian 同 Matthew 佢哋都嚟自香港婚姻及家庭治療協會嘅。頭先講緊嗰個嘅研究咧，唔好淨係聽前面會驚嘅呢個，就講緊嘛好多嘅夫婦關係啊嘛，即係喺生完 BB 之後咧，可能都會有一個跌落嚟嘅一下啦，咁但係點樣令佢升翻上去？我諗呢個係更加多人想知道同埋係維繫嗰個關係嘅一啲要訣啊。好似頭先咁講啦，即係容忍。其實我哋成日都話身體健康有好多問題都係屈出嚟嘅嘛，即係咁樣忍又係咪一個方法去解決㗎啦？其實。我可以講話容忍都可以係其中一個嚇，咁其實即係有啲研究講話，即係如果一個圓滿嘅愛嚇，通常咧都有3樣即係不可多得嘅元素嚇。咁第一個就係講緊有 commitment 嚇，我諗有少少似就係嗰種嘅容忍忍讓嚇。你有冇一個忍耐嘅心去繼續維繫嘅關係？縱然間你未暫時喺其中嗰2個部分唔係咁弱咁大嘅滿足，咁其餘嗰2個部分係啲乜嘢呢？嚇，一個就係親密感啊 intimacy 嚇，另一個呢就係 passion 熱情嚇。咁其實呢，一開始呢，我哋一拍拖嘅時候呢，我哋可能會好強嘅熱情嚇。咁啊，去到啱啱新婚嗰時候，可能嗰種嘅親密感去到高峰點嚇。但係可能咧，我哋咧去到生 BB 啦嚇，比較成熟嘅時候，我哋維繫愛嘅關係咧，就係可能係多少少係一個叫做 commitment 嚇，個委身嘅程度嚇，3個缺一不可嘅都係。即係嗰3樣嘢咧，都係一個重要嘅元素，但係佢哋嗰個嘅水平咧，可以係有上有落嘅。即係可能開頭咧，你親密度好高嘅時候咧，你覺得唔係好使容忍啦，即係大家非常之合拍咁樣。但係可能去到後期就係親密度或者熱情減低咗啲喎，咁但係如果你 commitment 多翻啲咧，又可以拉翻好個關係，真係咪咁嘅意思嚟？係啊，所以去到即係有時可能去到頭嗰幾年，BB 好高壓力嗰時候，可能我哋唯一嘅都係講緊話，真係就係靠 commitment 頂住先。咁啊，當然為愛情要保鮮啦，即係適當嘅時候，真係要增加多少少嚇親密度啊，增加少少熱情啊，呢個都需要啦。係。咁但係有時候去到最高峰期嘅時候，或者最好多壓力嘅時候，始終即係可能都係唯一可以讓到關係繼續落去咧，都係真係因為嗰個嘅委身度。一個非正式嘅統計都係咁講嘅。一個咧即係20年嚇，即係通常超過10年婚姻嘅 couple 咧，講緊呢3樣嘢咧，讓佢繼續維繫婚姻咧，都係一個原因，就係唔係講話我愛佢或者我中意佢嘅樣貌身材嚇。其實就係話我想個關係繼續維持落去啊。聽落去好似哇，係咪好消極呢？但係又聽落去呢，答落去又其實好有道理嘅。其實即係等於佢好有呢個嘅委身嘅程度，繼續去維繫個關係。即係 commitment 嗰條嘅水平啊，嗰條巴夠強，嗰度頂得到好犀利咁樣。但係佢願意嘅呢樣嘢又係咁係一個佢嘅諗法同佢嘅選擇嚟嘅。不過頭先咧 Brian 講到一樣嘢咧，要保鮮都係嘅，即係可能有一啲衝突就係佢哋突然間好唔滿意，就係哇個 commitment 真係淨係靠 commitment，另外2個覺得零嚟嘅咁啊，大佬唔得㗎，即係可能嗰個就係佢哋個衝突嗰種嘅感情嘅來源咯，唔舒服嘅來源。咁所以喺中間點樣令到另外嗰2條巴位都俾翻啲啊，都唔好咁少啊，都係好緊要嘅一件事嚟㗎嗬。所以有好多時大家要保持嗰個溝通，要嗰個 channel 咧要開住嘅，唔好唔理對方，唔睬對方咧，咁嘅話，你連如果你嘅關係唔好嘅話，你連呢樣嘢都閂埋嘅話咧，你想
搏翻一齊咧，個機會都唔大。就算你有幾大個 commitment，呢個關係我想維持嘅，就算現時因為某一啲困難令到我好憎呢一個人，咁不過我都會繼續 commit 我呢個咁樣嘅 relationship。咁有時又好似好老土係嘛？咁我一定要 commit， 好似你話齋咁樣，咁係咪真係等於我都唔愛佢嘅？咁係咪？其實我恨佢添，其實。都好實際咧，真係都好想同啲聽眾朋友講咧，即係要保鮮咧，無論幾高，即係幾大壓力都好啦嚇，都記住真係每個禮拜或者每一兩個禮拜咧，都真係抽少少時間嚇，真係咧同你個伴侶咧，真係有相處，有一啲即係我哋叫做 quality time 嘅時候，嗱呢啲咧就唔係話即係好特別嘅嘢嚟嘅啫。真係好多嘢咧，都係累積出嚟嘅，或者兩個禮拜都有2個鐘咧。其實呢啲嘅感情，呢啲嘅親密度咧，其實慢慢要累積嘅。呢個亦都係一個幾好嘅提醒，因為我身邊都有好多朋友可能啱啱佢哋好似忘記咗自己咯，成日都即係所有嘅照顧、關注時間會放晒落去同個 BB 有關嘅嘢嗰度。但係 Brian 頭先講嘅嘢就係佢哋自己個夫婦關係都係唔可以。就咁由得佢等佢大咗先啦，等佢翻學先啦。翻學講緊起碼都2歲之後嘅事，咁即係你2年幾以嚟，另外2條巴係零嘅喎，咁樣就反而好多人都會 miss 咗呢樣嘢嘅喎。係啊，亦都有啲人係 miss 咗20年添。佢就咁樣就照顧咗到20歲啦。係啦，咁跟住原來我唔識我個老公，或者我唔識我個老婆，點解佢係另外一個人嚟嘅咁樣？呢個就係冇維持一個關係。咁其實有時維持唔係好似阿 Brian 話齋，一定要 quality 啦。咁又好多時咧，未必話要好刻意做啲咩。其實咧，我最記得我睇有另外一個研究咧，佢哋喺度講緊一對夫婦嘅互相嘅互動裏面咧，點樣有啲好正面嘅互動同埋負面嘅互動。咁佢哋做咗一個比例話，如果一對夫婦咧，佢哋每一個互動裏面咧，喺7個互動裏面有1個係一個好嘅咧，咁咧呢對夫婦咧就維持嘅關係咧就會差唔多係成世咁樣噶啦。即係每7個裏邊有1個係好啊嘅互動。咁我就咁咩意思啊？我就想睇咩叫做好嘅互動啊？係咪？咁佢就俾咗一個 example， 咁就我唔記得咗係老公啊，因為老婆。總言之，其中一個咧喺度洗緊碗嘅，咁另外一個咧就坐喺度睇緊報紙啊，或者睇緊 magazine 咁樣嘅。咁嗰個睇緊 magazine 嗰個咧就話：哦，原來乜咁樣睇。咁嗰個洗緊碟嗰個咧，即係咁佢就呢個就係一個正面嘅互動嚟㗎啦，即係一個咁簡單嘅嘢係啦。即係咁開頭我諗有冇搞錯啊？咁樣都係一個正面啊。不過又諗下咧，又係咪啊？因為嗰個洗緊碗嗰個咧，佢又做緊嘢㗎嘛，係咪？咁你另外嗰個坐喺度睇緊書睇緊報紙啫嘛。咁佢喺度做緊嘢，你喺度嘆緊世界，跟住你喺度講一啲嘢，我又會睬你，同埋會應翻你，咁都係一個好正面嘅一個互動咧。我就覺得，咁我就開始理解啦。原來其實咧，維持一個關係咧，就係要靠呢啲咁嘅微妙嘅咁樣嘅互動。可能唔知咧，有時可能我掂下你嘅手啊，或者望一你嘅眼啊，咁樣就已經係一個正面嘅互動。呢啲如果我哋可以留意啲咁樣嘅關係嘅互動咧，可能對我哋夫婦嘅關係，或者未必係夫婦嘅朋友都可以係噶，對個關係就會好啲。我覺得 Matthew 呢個例子咧，簡直可以列入嗰啲咧，男女朋友之間嘅秘笈嗰啲都係嘅，即係唔係成日都講就係話點樣氹到嗰個人開心或者得分啦，所謂嘅，即係又要唔知有而家好興噶嘛，又話有啲咩嘅去邊度啊，請佢做啲乜嘢啊，好多可能好物質性嘅嘢。其實好多女仔都唔係中意呢樣嘢，真係。我覺得 Matthew 頭先講嘅例子，唔係你講啲例子咪好啱，但係嗰啲當然都重要嘅，但係唔係全部。OK 係啦，唔係淨係靠嗰啲嘢，而係可能喺嗰個過程之中，真係食一餐飯，而嗰餐飯你同佢係有一個咁樣開心嘅互動嘅，或者大家係俾
大家知道在意緊對方嘅互動嘅，其實係緊要嗰餐飯食啲咩同喺邊度食咯，真㗎，各位聽住啊呢個。好啊，嗱，今晚咧又傾住咁多時間差唔多啦，但係好多謝晒兩位帶嚟嘅好多例子同埋研究咧，希望都真係喺從中啊，大家知道即係呢個保鮮嘅方法，夫妻之間嘅婚姻嘅關係好緊要啦。我哋知道有啲地方可能係容易發生危機嘅，但係只要嗰個保鮮度夠強，大家關係夠好咧，其實大部分人都係可以過到呢啲咁樣嘅時機嘅。咁啊，今日多謝晒 Matthew 同阿 Brian 先啦，多謝 Phoenix。我的事務所。